盛世開國，威震八方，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，黃簪花，富貴榮華，宏圖大展，創業興家。咁多位嘉賓，我哋接到馬仔之後，做什麼事情都可以一馬當先，馬到功成。喺呢度，我哋祝賀日經日本語學校40週年，群策群力，心想事成。